以一個新嘅角度去感受一下香港，係你要即係夠僵。嗰啲嘅 traffic 咧係好忙，冇咗呢個任何嘅經濟壓力，慢有慢嘅代價，快有快嘅回報，慢活嘅天堂。做 gym 跟住有得做嘢，好似係一個假嘅地方咁樣啦。我是誰 ？Hello， 我就係唔係咁 mini 嘅 mini。歡迎翻到嚟呢個嘅 channel。今日我哋呢條片呢，其實係一個少少嘅獨遊總結啦。咁其實過去嗰幾個月呢，我就離開咗香港啦。我執晒我全部嘅家當喺個 storage 嗰度咧，我而家只係拎住2個篋咁樣周圍去旅行，去唔同嘅地方嗰度咧獨遊。喺越南胡志明市斷斷續續咁樣6個星期啦，跟住咧就去咗巴黎嗰度咧斷斷續續3個星期嘅，再去埋咗個 Komodo Island 嘅 crazy amazing trip。我去咗咁多個地方，有啲咩好玩，有啲咩好食，有啲咩好做咧，可以留翻睇我嚟緊之後逐漸會上載嘅呢個 vlog。Sorry 係 plural 有 S 嘅 vlogs。有幾條片我已經準備好出力去剪。今日嘅呢條片呢，我並唔係想講我嗰日嘅每日生活點滴啊，又或者啲咩好玩好食。我最主要係想同大家 share 下呢，我係覺得離開咗香港呢段時間啦，令到我有啲乜嘢嘅得着，同埋有時真係要離開咗個地方先至會掛住同埋欣賞佢好嘅嘢啦，同埋有少少嘅比較呢，你就會見到，每一個地方呢都好似有一塊銀仔咁樣呢，兩邊都有嘅。There's good, there's bad。咁我都想同大家 share 下我今次學咗嘅嘢。你乜都講下咯。喺香港已經生活咗好多年啦，所以其實有個身份已經定型咗喺度咧，即係我有好多嘅屋企人啊、朋友啊，甚至乎我已經做咗 content 好多年啦。我係15歲開始已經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已經將我自己嘅生活啊同埋我經歷緊嘅嘢咧去放上網度分享。所以 content creator 嘅呢個角色咧，其實我係完全同呢個城市咧冚得好埋咁樣嘅。但係當我去到越南一落機喺胡志明市嗰度咧，其實喺嗰個城市我係一個新嘅角色啦，冇人知道我本來做緊啲咩，冇人知我係唔係 content creator， 我又唔係有好多朋友，又唔係有屋企人喺嗰邊，所以我係好似一張新鮮嘅白紙咁去到呢個地方，我去表達緊我嘅自己呢，就係我嗰一刻嘅我。心理學有一種嘅講法叫做 self discontinuity， 即係你將你平時建築出嚟 scaffolding 全部拆晒落嚟，跟住就變翻做你最原始嗰個你啦，冇咗你嘅定位咗嘅身份啊，冇咗你平時習慣咗俾人哋去認知嘅你啊，就係俾你去發現翻who I really am， 我是誰。Stop one 去咗越南，首先係胡志明市啦，跟住去咗個短嘅呢個峴港啦。咁其實去到胡志明市嗰度呢，我第一樣最大嘅衝擊呢，並唔係呢個嘅文化咯，而係呢個嘅節奏。因為成個城市嘅消費呢都係非常之低，同埋大家都係活住一個比較簡單嘅生活。但係佢都係一個幾忙碌、幾 chaotic 嘅一個地方啦，有好多嘅電單車，嗰啲嘅 traffic 咧係好忙嘅，長期都 hustling and bustling。同香港呢都有一種好快速嘅城市嘅感覺，但係喺嗰邊生活，即使呢你係要求對你嘅 lifestyle 高啲都好呢，都係香港嘅大概60%左右啦，係真係所有嘢都平好多嘅，即係你 given 你嘅租係平好多先啦，你食嘢係平好多，你喺街邊嘅一碗麵係5至到10蚊都可以嘅。即係對於我曾經係住喺呢個嘅半山，跟住再去咗胡志明市一個地方，即使我係過緊一個 expat 嘅生活，所有嘢咧都係平好多。所以我不得不承認喺呢一度嗰6個星期啦，因為真係冇咗呢個任何嘅經濟壓力，所以我係真係好自由咁去做任何我想做嘅嘢啦。我日去做運動，因為覺得啲 class 都好平，即係可能30零40蚊，但係嗰個 level 咧，好似我平時喺香港，我中意中環去開嗰啲 gym 咁樣，可以放慢少少咯喺嗰邊。我先至發現咗我有幾 focus 我自己想要嘅 lifestyle 啦，即係我有幾想將我每一日嘅時間花喺我嘅身體上面嘅。原來我香港嘅時候都真係好急促，有時我都唔係好知係因為呢個嘅環境令到我咁樣啊，定係我自己去 push 我自己 I don't know， 都可能係要 maximize 嗰啲時間，即係約緊朋友做一啲嘢嘅，陪緊屋企人嘅，又或者喺度清潔緊間屋嘅，都一定要 wire 到自己每分每秒都一定有嘢做緊。前排 I read somewhere， 其實呢個都係大家都知道嘅嘢嚟㗎啦。香港人工作嘅 hours 係真係好長嘅，平均可以一個星期做52個鐘頭，全球77個城市之冠啊！即使胡志明市都係一個好忙碌嘅一個 city， 但係我見到嗰度嘅人呢，係好多會喺條街度 hang out， 係會有人教緊大家跳舞啦，同埋佢哋有好多啲嘅 coffee shop 係會開到夜晚12點1點，但係啲人呢，係會坐低一齊飲嘢、玩卡、傾偈。They're just spending time together, just to chill and relax。成個城市嘅氣氛當然就係會有好唔同啦，同埋頭先都有講咗啦，嗰度啲人係比較簡單啲嘅，即係好多時我坐呢個 grab bike， 跟住我望過隔離，我會見到會有小朋友坐喺佢媽媽個 bike 上面，跟住我望住佢微笑，跟住佢就會好開心咁樣揮手咁樣望翻我，即係佢係好 warm 好 welcoming。即使我哋只係路上面交
交叉見過呢一面。嗰啲小攤檔或者小餐廳嗰啲老闆娘啊、老闆啊，都會好 friendly 咁樣去介紹俾你聽。啊，你應該係要點樣食我呢一個嘢㗎？溝一個點樣嘅醬啊 show 俾你睇，即係佢真係好誠心咁樣想話俾你聽，我煮嘅呢個嘢點樣係會最好味㗎？咁我就覺得哇，其實呢個 city 啲人都真係好 Q 咯。我哋 flip 一 flip 翻呢個銀仔，咁嗰邊呢，的確係污糟好多，因為我係一個好中意周街行嘅人啦。咁我喺嗰度行嗰條街咧，你會發現其實條街咧都係幾臭嘅。我哋香港有時真係要 realize how lucky we are，即係我哋條街係長期都有人洗過，即係有啲地方都會係污糟嘅，但係唔會有一陣好臭嘅垃圾嘅味道。好多米奇老鼠先生啊，同埋嗰啲嘅電單車咁樣衝嚟衝去咧，係好難過馬路嘅。唯一可以喺嗰度過到馬路嘅方法係你要即係夠薑咯。有啲區會停電啦，甚至會水浸啦。即使喺 Taoyuan 一個最多外國人住嘅地方，所以呢個都係一個要 trade off 嘅地方。慢有慢嘅代價，快有快嘅回報。呢個就係我喺越南度最大嘅 take away。巴黎咧就係完全另一個 energy 啦。上網都見到好多人講巴厘島就係一個靈性啊、治癒啊，同埋一個慢活嘅天堂。呢一啲就係佢 famous for 嘅嘢。我主要去咗兩個好多 digital nomad 都中意去嘅地方，就係 Canggu 同埋呢個 Uluwatu， 屬於比較 develop 多啲 gym 啦、餐廳啦，同埋好啲嘅酒店啦，同埋唔同嘅 villa。所以呢個慢活嘅 last paradise 係吸引咗超多 online 做嘢嘅人喺嗰度啦。呢一個月花7000至到1000幾美金咧，其實你已經可以租到一個好靚嘅 villa，有自己嘅泳池，又可以去一啲 co-working space 或者一啲嘅 wellness centre 啦，即係有得做 gym， 跟住有得做嘢嘅地方，又有餐廳做呢啲嘅 sauna 啊，做埋呢啲嘅 cold plunge 啊，即係有晒好多咁樣嘅配套咧，去沖餐俾人去享受呢一個 tropical island。好似喺越南咁樣，我大部分嘅時間咧，我都可以將佢堆砌做我最愛嘅 active 嘅 lifestyle 啦，都係每日不停咁樣去做運動。而且喺巴厘島咧有更加多唔同嘅 studio 啊，尤其是喺倉庫呢一個部位，我揀咗一個喺冇咁忙碌嘅地方嗰度住啦。每日行去呢個嘅沙灘咧，只係5分鐘，唔係喺呢一個 concrete jungle 入邊，而係望住一個大自然，一個咁靚嘅海。當然都有佢浪漫嘅地方，本地嘅 Balinese 即係佢哋嗰啲原居民教嘅一啲瑜伽堂啦，甚至乎 guide 嘅一啲嘅 sound healing 啦，即係我做咗一個中缽冥想咁樣嘅一個療程啦。佢都令到我有反思咗好多。我喺呢度比起越南咧係再慢活咗，因為佢成個真係有啲大自然包圍住你咁嘅感覺啦。因為喺巴厘島呢個地方咧，其實慢落嚟去靜止咧係一樣被 worship 嘅嘢嚟㗎。好多佢哋神聖嘅呢一啲嘅 festival 咁樣啦，其中一個係寧靜日，全個島熄機係 worship 緊休息嘅一日。對於一個每日都要 pack 滿行程嘅我，梗係好大分別啦，係嘛？靜止本嚟就係一種儀式，係一種被尊重嘅生活態度。不過住耐咗都好難唔會有一種感覺咧，就係覺得呢一度好似係一個假嘅地方咁樣啦。不過住耐咗咧，上網其實好多人都中意講同埋去笑呢一樣嘢㗎啦，就係好多遊客或者 nomad 去住，咁嗰啲本地人咧就有一個代價啦，即係好多時佢哋都要長嘅工作啦，同埋好辛苦嘅工作啦，但係換取翻嚟咧都係比較低嘅工資。我覺得我都會提我自己，每一次去 visit 我都要記得呢個係佢哋嘅 island， 都要 respect 翻佢哋嘅 rituals， 好似佢哋個門口嗰度會有一個佢哋供奉嘅一個少少嘅花嘅一個 box 喺度咧，都要小心去留意。如果你有能力嘅話咧，都可以俾翻一份大少少嘅 tips 啦，對住一啲 service 你嘅人可以保持住一份尊重同埋禮貌。個日落係 insane，so like thank you for sharing the good vibes。對上一次去嘅時候，其實我個心情係好差。I got my heart a little bit broken，and being there 將我好多嘅一啲凌亂嘅思緒都可以集合翻。我都真係好多謝呢一個小島俾我嘅 healing。呢排我真係曬啦，除咗夏天之外咧，我喺東南亞都花咗好多嘅時間，淨喺條街嗰度咧已經避唔開個太陽啦。即係你唔好話出去玩啊、沙灘啊，甚至出海啊，紫外線長期去 attack 緊我嘅皮膚，所以喺呢啲旅遊貪玩嘅時期咧，保養一定係要做翻高度嘅準備，要喺曬完之後好好咁樣幫呢個皮膚咧去補翻呢一口氣。講真，曬太陽好多人最驚嘅咧就係會曬黑，而我個人嚟講最驚咧就係曬完之後呢個嘅角質屏障會受損啦，就會流失咗啲水分啦。好多時你有冇覺得曬完之後啲皮膚都會比較乾啊、比較粗鞋啊，同埋好似啲補水咧都冇咁容易吸收到咁樣，就係角質屏障受損啦。大部分嘅皮膚科醫生其實都有講嘅啦，長期接觸呢個紫外線咧，其實就係加速呢個皮膚變老同埋老化嘅一個方法。所以曬完之後如果太心急，只係掛住
做呢個嘅美白，忽略咗呢個嘅保濕啊，呢啲乾燥嘅問題啊，或者呢個屏障嘅狀態咧，間接嚟講呢個嘅護理咧都未必可以發揮到佢最好嘅功效。所以最近試咗新嘢，近排用得最多嘅呢個 Ya-Man 超光面罩，想同大家介紹一下。之前用佢嘅捱夜閃修儀咧，其實我已經好中意㗎啦。佢除咗係一個日本呢個美容儀嘅一個老字號之外咧，佢大部分嘅呢啲嘅儀器咧都係 multi-functional 嘅。講真 ，LED mask 同時間咧做埋呢個嘅 EMS， 我真係第一次用一個咁樣嘅產品。10分鐘內一次過兼顧泛紅啊、暗沉啊同埋呢啲嘅細紋嘅護理。用完之後你會發現，原來女人咧曬完之後或者屋企長期嘅呢個嘅護理，原來都可以咁高效㗎喎。講開面罩，佢嘅燈珠咧當然係其中一樣我哋最需要去留意嘅地方啦。呢一款滿布384粒嘅燈珠，如果你用全效模式咧，成塊面都可以同時間照4種光：505nm 日本專利綠光啦，590nm 黃光，630nm 紅光，同埋呢個嘅850nm 紅外光。先講美白呢一 part， 佢係用到呢個嘅日本專利505nm 嘅青綠光，佢係 Ya-Man 攞翻相關日本嘅專利技術嚟嘅。細胞研究發現呢個505nm 波長嘅呢個青綠光咧，有效降低呢個酪氨酸酶活性，即係由黑色素生成嘅呢一步開始，減少翻呢個新生出嚟嘅黑色素，再配合翻自然嘅代謝去減低皮膚暗沉啊或者黑色素沉澱呢啲嘅問題。至於屏障修復呢一 part，which is my favorite， 就係呢個嘅590nm 黃光啦。咁佢專做咧就係做翻呢個嘅修復，專改善翻你曬完之後嘅泛紅啊或者呢啲嘅乾燥啊、皮膚唔穩定嘅呢啲嘅問題。佢有4個 mode 俾你揀，你可以因應翻你嗰日嘅皮膚狀態，睇下有啲咩需要。咁如果咧係曬完之後你啲皮膚咧唔係有超級灼熱啊或者係泛紅得好誇張好緊要嘅話咧，通常咧我都會揀用佢個 multi-function mode，就咁瞓喺度10分鐘搞掂。我第一次開佢嘅 EMS 嘅時候咧，其實我有啲驚喜嘅，你會見到個眼咧係有少少喺度喐嘅咧 feel 到佢有少少彈跳咁樣。喺呢個 mask 佢有10個 EMS 嘅電極啦，喺呢個嘅眼周、顴骨同埋呢個下半面嘅主要呢一個嘅 EMS 電極，再用翻變頻電流做翻呢個分區嘅護理，好似朝頭早起身個樣咧係比較會浮腫啲嘅，尤其是個眼側邊嗰啲個位置咯。用完個輪廓即刻睇落去咧精神翻啲，而且有啲 mask 真係好啱咧一啲好似我咁樣好驚去堅持唔到嘅人，有時放工翻到嚟真係好攰，呢個帶住佢10分鐘，同時間做緊好多唔同嘅嘢，清潔、chill、碌下電話點都好，放喺塊面上面乜都唔使做，10分鐘咧就搞掂咗啦。我自己用完一段時間，我見到最大嘅分別咧，嗰種曬完之後嘅繃緊啊或者泛紅啊都有減少咗 ，and clinically proven 用咗28日之後，色斑嘅面積咧去減低咗呢個15.11%，黑色素含量減低咗17.71%，再一次光澤度提升咗26.03%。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好 mind 夏天曬完之後個皮膚嘅狀態啊、嗰啲暗沉啊、嗰啲乾燥或者泛紅嘅話咧，或者真係冇時間或者冇心機去拎住部機慢慢咁去做呢個嘅 treatment 嘅話咧，我真係好 recommend 你去試呢個嘅 Ya-Man 超光面罩。咁我會將更加多嘅 detail 放喺個 description box 啦，同埋當然用我嘅 discount code 都係會有優惠。So yeah。Don't miss out！ 真係有一段好耐嘅時間，我都冇去發掘過任何香港嘅新地方、新事物。最多新嘅嘢咧，都只係新餐廳或者一個 cafe。This place is really cute。哇，有一個好可愛嘅少少 sitting out area 喺呢度，真係嘗試一個新嘅角度去感受一下香港。你睇下呢度閃靚個海，仲要呢度有隻青蛙仔喺度。仲有呢個塔喎，喂，呢啲係咪啲風水嘢嚟㗎？因為我記得好耐以前咧，我有睇過一套幸運超人咧。天壇大佛萬丈面向西嗰啲咧，好似都係要喺呢一度無啦啦噴一條鯉魚門啊，定唔知點樣噶嘛？唔係咩？好似係呢啲位㗎係嘛？我哋而家呢個係汀九橋 Southeast Asia 都真係冇呢度咁熱啊！嗰度係好似起碼好似透到啲氣啊，香港係好潮濕。其實我做咗呢個決定，去將我所有嘅身外物，真係所有嘅大部分嘅身外物咧，將佢 pack 起放咗一個 storage， 然後跟住咧選擇住喺呢個篋嗰度，周圍喺唔同嘅地方咧，唔係為咗去逃避，我真係覺得出到去係 strip down 晒，拎走晒我咁多唔同嘅身份，人哋對我嘅期望啊，或者係我自己對自己嘅期望啦，喺出面自己一個人剩翻低嗰個咧，係一個最真實嘅我自己。我發覺最近呢段時間咧，我自己個人 silly 翻啦，我係一個比較中意古靈精怪啦，同埋係好中意同陌生人傾偈嘅一個人。但係去到一段時間咧，喺香港我係真係覺得我慢慢冇咗呢一個自己，個人變到好認真啊，好多嘢都好似好想 control 啊，控制住咁樣，慢慢俾好多自己成長嘅地方、城市嘅聲音，或者俾自己嘅啲嘅 expectation， 令到有時唔記得咗要自由自在咁去玩啊。有時或者做嘢嗰陣咧，都會覺得好有罪疚感。
緊，我會喺度諗緊呢個，我唔係做一啲 admin 嘅嘢啊，或者陪屋企人啊、清潔屋企啊，點都好長期咧都一定係揾緊啲嘢搞嘅。去到出面真係有啲時間俾我自己 digest，去 just have some fun，you know，like it's been so amazing that way。其實講真，我都未諗到我下一步會係點嘅，翻嚟香港啊，定係再去 explore 多幾個地方咧，我都未決定。但係如果我真係決定去揾翻一個地方 settle 喺香港嘅話，我一定會帶翻我喺胡志明市度學到嗰種嘅慢活啦，點樣去 prioritize 自己嘅 lifestyle 啦，而喺巴黎同埋 Indonesia 學到嗰種內心嘅平靜啊，對住其他人嘅同理心啊，或者真係俾翻內心我嗰個好中意同陌生人傾偈，好中意微笑去 have a little chat 嘅自己，喺香港嘅時候咧都唔介意俾佢浮翻出嚟，但係不忘謹記都要帶住一份嘅自律喺度啦，去 regulate 翻一個適合自己嘅生活。我真係覺得放慢嘅旅行，而唔係一個充滿行程嘅旅行咧，係會帶你有多新嘅角度。I've been enjoying who I am.Coming back。講完而家有少少個胃緊張咗一下 but I'm happy to share this with you guys。其實喺任何嘅地方根本就係冇完美呢件事，每一個都有佢嘅代價，亦都有佢嘅禮物。快同慢，動同靜，壓力同埋效率，從來都好難係二選一。It's two sides of a coin。今次翻嚟香港會有長啲嘅時間啦，無論任何嘅時候，我覺得好局促啊，好煩啊，好 hectic 啊呢個城市，我都會提自己 in comparison 呢度有啲咩係我好中意同埋好感恩嘅地方，抹走翻我自己定型咗喺個腦海入邊呢啲身份，我可唔可以做to myself 咁去享受我個 hometown 呢？ I'm just reminding myself， 我唔知道我做唔做到㗎，但係我好想拍一條片去提我自己，或者如果睇完都係有少少 share 一樣嘅感受啦，即係有時可能係會覺得好急促啊，好似同我自己唔係好 align 嘅話，其實真係有時好似 reset 咁樣，真係會有一個新嘅 mindset。呢個就係我最近嘅一個感受同埋得着，有啲咩 update 就再同大家 share， 唔知大家對於我 share 嘅有啲咩諗法呢？Let me know，OK，下次再見，bye。